大家好啦，咁今日就係想 sell 翻啲 Gucci 嘅。咁呢個櫃桶度全部都係 for sale 嘅啲 Gucci。focus 翻先。咁我保鮮袋呢一袋全部俾人偷咗㗎啦，就係啦。咁而家 sell 翻啲未 hold 嘅貨啦。咁呢度係我全部嘅 Gucci 嚟㗎啦，好少嘅啫。首先會有呢一塊嘅 toast 啦，係好 soft 嘅，有波穿有 tag 啦，就係50蚊包嘅。跟住就有呢個嘅呢個嘅兔仔啦，咁係好 soft 嘅。呢度有啲 defect 啦 ，sorry focus。咁呢度就有啲污糟啦，係啦，咁係好 soft 嘅，就35蚊包啦。咁以上呢啲 Gucci 全部都可以議價㗎啦，可以議1至5蚊到啦，係啦。跟住就會有呢啲嘅肥貓 Cracking Gucci 啦，咁就呢隻啦，呢隻同埋呢隻嘅。係啦，每一個都有電話繩，有 original package 㗎啦。咁有 license 嘅。係啦，呢個就 soft 啲嘅。係啦，呢個就 hard 啲啦。咁呢個呢，就耳仔度個 air bubble 嘅，50蚊一個啦。跟住就有呢個大耳猴嘅 Gucci 啦，咁係好 soft 嘅，有波穿有 tag 啦。180蚊包嘅，有注意 sticker 嘅。跟住到呢個 Gucci 啦，咁係好 soft 嘅，有電話繩有。跟住呢個係我自己 pack 落去嘅啦，係35蚊包嘅。跟住有呢個紅本啦，好 soft 嘅，有彈性電話繩啦，有 tag，就係130蚊包嘅。跟住有呢一個 Bear School 啦，咁係好 soft 嘅，有彈性電話繩啦，有 tag 啦。呢個係 CR 65蚊包嘅，係啦。咁我就用個泡泡袋裝住佢先。係啦，咁樣啦。跟住到呢個嘅 set 啊，呢個係包裝內飾嘅。首先就會有張會員卡啦，有一粒姜美人嘅 deco， 跟住有8個呢啲嘅黏貼袋啦，有18個呢啲咁嘅袋啦，係啦。跟住有勁多張呢帽子，同埋仲有幾個黏貼袋、泡泡袋，同埋嗰啲開嗰啲袋啦，係啦。就35蚊包嘅啫。跟住就有呢個冬甩啦，好 soft 嘅，有波穿有 tag 啦。就係80蚊包嘅，有 license， 有注意 sticker， 有 Samuel sticker， 呢個可以議價都。有 defect 都係買翻嚟已經有㗎，係啦，好 soft 嘅，80蚊包嘅啫。Gucci 啦，咁好 soft 嘅，有 original package， 有注意 sticker， 有電話繩，冇 quest 冇 defect， 20蚊包啦。跟住有呢一個啦，50蚊包嘅，冇 quest 冇 defect， 有電話繩，有 tag， 有 original package 啦。跟住呢個啦，好 soft 嘅，冇咗 original package 啦，有波穿有 tag 嘅，有 Samuel sticker 啦。呢個85蚊包嘅，有 defect 啦。係啦，咁有 license 嘅，跟住就有呢個香蕉嘅 Gucci 啦，好 soft 嘅，有鎖匙扣，有 tag 啦。咁我之前係50蚊包嘅，而家45蚊包啦，好 rare 嘅。跟住有呢個冬甩啦，好 soft 嘅，咁係15蚊包啦。有呢個小雲士啦，好 soft 嘅，好多 defect 啦，有波穿，有個 open tag， 有金貓貼啦 ，open tag 啦，係啊，15蚊包嘅。
跟住有呢個嘅 Super Rare 嘅 Squishy 啦，咁好 soft 嘅，有 defect 啦。呢度係啦，咁有成 X 嘅 sticker 同埋 G 嘅 sticker 啦，咁下邊有啲 quest 嘅。咁掛住個四葉草啦，有彈性電話繩，有 sticker tag 啦。咁我之前70蚊啦，而家就65蚊包嘅。大清貨，因為而家嗰啲都可以議價啦。咁揀咗價嗰啲就唔可以議價啦。咁呢個係有 defect 嘅65蚊呢個，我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啦。係啦，呢度啦。咁佢有 license 啦，勁 squishy 嘅。呢度係啦，呢度啦。冇咗個 original package 啦，佢都係。係啦，跟住到呢個橡筋嚟嘅。咁佢係史力仔嗰個手掌啦。咁唔係 squishy 嚟㗎啦，未紮過㗎啦，係25蚊包嘅。跟住到呢個方吉嘅 Squeeze Toy 啦，有兩個嘅，就係130蚊一個，250蚊兩個啦。有 ball chain， 有 open tag 啦，冇 quest 冇 defect 㗎啦。係啦。同埋呢啲神秘福包，我再介紹多次啦，係啦。首先講咗1蚊先㗎啦，1蚊就有咁多個嘅，有9個啦。咁呢啲裏邊都係有嘢嘅，放心啦你哋嚇。呢個我諗應該係 sticker 嚟嘅，有幾張啦都係。跟住呢個就唔講啦，都係。咁裏邊可能係sticker 啦，有啲可能係夜光貼嚟嘅，大部分都係夜光貼㗎啦。跟住呢個就唔知咩嚟㗎，硬嘅係啦。咁呢啲全部都1蚊個啦，就係唔包郵嘅，係隨機啦呢度。你可以同我講幾多個啦，如果反應好嘅話，我會再整多幾個嘅，係啦。跟住到3蚊嘅。有9個啦，都係呢個就比較豐富啲啦，裏邊睇唔到嘅都，跟住呢個就都豐富嘅。咁呢度呢度3蚊呢啲呢，就每一個都有 sticker 嘅，可能係夜光貼啦，可能係普通嗰啲 sticker 嘅，係啦。咁今日就咁多啦，希望大家會買啦，拜拜。